嗨，由 KGB 上到啦！我哋今日坐直通巴士去佛山，車費就係180蚊來回一位。永東巴士喺九龍同新界都有唔少嘅上車點，而我哋就會坐到荔枝匯廣場落車，一落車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。我哋今晚就會入住佛山萬怡酒店。佛山萬怡酒店係同萬豪共用同一棟㗎。呢間酒店位於佛山南海區，係2023年先開幕，所以都好新淨。大堂都好闊落光猛。我哋12點鐘嚟到 check in 都有房俾到我哋。萬怡酒店就會喺低樓層，而萬豪酒店呢就主要集中喺高樓層啦。而我哋今次間房就喺26樓，房型就係專櫃露台大床房。簡簡單單做個 room tour 先，咁一入到門口，右手邊就有個衣櫃。入邊就會有2件浴袍，仲埋有拖鞋。而衣櫃隔籬就有一個放置行李篋嘅地方。呢個櫃呢，入邊就會有夾萬。去到洗手間部分，萬怡酒店呢就冇浴缸，淨係得企缸嘅啫。有齊沐浴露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，有普通嘅馬桶、洗手盆，同埋有齊晒一次性嘅用品。但唔知係咪俾漏咗呢？我哋竟然冇呢個嘅洗手液。去到 mini bar 部分，有一個熱水壺。亦都有雪櫃，同埋有咖啡啊、糖杯咁樣，有一個幾大嘅電視機，同埋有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我哋都覺得張床幾舒服㗎。有張台同埋凳，亦都有張貴妃椅，而床頭叉電位呢都有 USB 㗎。而我哋間房呢仲會有一個露台，個露台都幾大㗎，但係呢就少咗啲台同凳。景觀都算開揚，但係今日個天氣呢就麻麻地啦。喺房度休息咗一陣，我哋就落咗去萬豪中菜廳。呢度設計好時尚，而且空間感都幾大。我哋坐咗喺窗邊位，可以望到千燈湖嘅景色。我哋喺美團買咗個2人點心餐，另外再加咗啲散叫嘅。呢度啲點心紙真係眼花繚亂，好多選擇。最後我哋除咗2人餐，另外再加多咗3個點心。呢個葡撻啱啱嚟到嗰陣時，熱辣辣都幾好食㗎。呢個腸粉都幾好食，但係我哋就嫌佢唔夠熱。呢個就係比較少見嘅瀨尿蝦餃，入邊真係有成隻瀨尿蝦喺度㗎。這個瀨尿蝦嘅味，呢個炸量都唔夠熱。呢個就係比較少見嘅灼牛肉球。呢個楊枝甘露就麻麻地，如果俾我哋揀多次，我哋都會揀雙皮奶。雖然呢個價錢食到萬豪中菜都算好抵，但質素呢就麻麻地啦。而酒店附近呢就會有一個商場，地下對轉已經有間 Lawson， 而隔籬呢就會有條酒吧街。眨下眼，爸爸已經換裝成功啦。
準備睇我最中意嘅 Leon。拜拜。拜拜。上到地鐵打畀我。拜拜。夜晚喺露台望出去嘅景色都幾靚㗎。夜晚我哋過咗去千燈湖嗰度掃街，嗰度有條燈湖西街呢，有好長嘅小食檔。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詳細介紹。第二日嘅朝頭早，我哋落咗去餐廳度食早餐。呢度餐廳嘅選擇都幾豐富，有即煎嘅蛋，粥都有唔同嘅款，而熱食都有好多款㗎，仲有蒸點，亦都有蒸腸粉。仲有即煮嘅粉麵檔，亦都有唔同嘅生果啊、沙律，亦都有火腿、芝士同埋粟米片啊咁樣。仲有我覺得好好飲嘅港式奶茶。check out 咗之後，我哋仲去咗附近嘅商場食順德菜，同埋打邊爐。記得睇下一集啦。